我姓陳啦，所以大家叫我陳生啦。因為我以前做完第一隻之後，呢隻未做，有時出街行下睇人啊，我就摸下呢隻睇啊，摸下呢隻睇，啲對比啊，佢個後果。後尾睇到呢度有一間新開嘅好瑞眼科，好近咪我就住喺隔離喎。去社區啊，就識得文主任啦。咁啊，我哋呢度有間醫院啊，個醫生好叻㗎，名醫嚟㗎，所以慢慢就對呢個醫院咧有啲了解啦。後尾又喺呢度動手術住咗2晚，哇！好靜，好靜，好舒服。嗰啲護士啊、工作人員啊，態度好好，好詳細，好主動。鍾院長比我醫院嘅做手術嘅醫生技術高好多，呢個係我自己切身嘅體會啦。兩隻眼睛唔同兩個醫院，我覺得呢個醫生咧技術咧就勝咗一籌啦。嚟呢個醫院做咧就有得明顯嘅感覺啦。第一，嗰啲血水啊遮我眼睛啊，遮咗一次，仲冇遮晒成隻眼，遮得半隻眼啊。我醫院做咧就成隻眼遮晒㗎，整個手術過程遮咗2、3次，幾次咧只係遮我一次，仲唔係遮晒，只係遮得一半到啲話。做手術過程出血少咗，出血少好多。咁啊舒服程度咧，做完手術冇咩唔舒服嘅感覺啦，未出院都冇咩唔舒服嘅感覺，我覺得感覺好好。光咗好多啦，睇嘢清楚咗，光線咁好咗好多啦，清楚好多啦。不過未做之前咧，我書報都唔敢睇噶啦，睇唔到啦，唔係唔敢睇，睇唔到。咁而家咧就睇到啦，睇電視啊、睇書啊、睇報啊都睇到啦。